教琴係好多嘅心理輔導。Without the teacher, there wouldn't be me. Aster 是神派来的天使。谢谢 Aster 老师，让我认识到一生最重要的礼物。Esther 賴何偉平出生於香港，自小就愛上鋼琴，所以好早期就選擇教琴作為佢嘅工作。Esther 曾於維也納音樂學院深造，嚟加拿大定居之後繼續教琴，幾十年嚟從不厭倦。佢對教琴嘅熱情有增無減，佢所教導出嚟嘅學生亦都成績非凡。最先認識賴太咧，係因為嗰時去參加佢一個學生嘅演奏會，咁就覺得佢啲學生彈得非常之好啦，即係咁細個有音樂感咁重，即係我喺其他老師嘅學生嗰度咧係即係冇感覺過咯。咁嗰時我個小朋友即係我仔仔都學緊琴，咁佢就嗰陣時唔係十分之有興趣，亦都其實都幾討厭。咁嗰陣時見到賴太啲學生可以彈得即係咁出色，咁我即管帶我仔俾賴太見下，睇下即係。希望俾一個機會我仔仔可以有接觸到音樂咯，咁就從此就同賴太就即係結下咗不解之緣啦。有好多家長就好似楊太咁，慕名帶自己嘅仔女嚟跟 Esther 學琴。唔少初學者喺年齡只得3-4歲，而且大部分都係短短幾年後就可以躍升至8級以上，而7-8歲就達到10級嘅比率亦相當高。更有12歲就開始教鋼琴嘅高材生。我10歲就考咗叫做 ARCT， 即係10級之後嗰一級，即係最高級嘅。真係佢哋俾咗好多機會我可以表演啊，比賽又攞到好成績啊。我兒子6歲半跟 Aster 學鋼琴，他短短的2年多時間。已經考完了10級鋼琴的皇家音樂10級的考試，而且成績是非常非常的好。皇家音樂10級的考試，在這幾年裡面呢，很多 local 的比賽，他都拿了第一。Esther 嘅學生甚至踏足世界舞台，同一流嘅樂隊、鋼琴家觀摩切磋。I went to Vienna to play solo recital there. I held a concert to the public, and then I think I got standing ovation, yeah. 另外，5歲起就有小莫扎特之稱嘅多倫多音樂神童，都係 Esther 嘅學生。佢剛剛完成意大利嘅2場鋼琴獨奏會。佢早喺11歲就同保加利亞嘅奧菲爾斯樂團合作表演莫扎特最後嘅一首鋼琴協奏曲第27首。當佢12歲喺曼徹斯特國際鋼琴協奏曲比賽出賽前，卻因病暈倒，但係仍然成績驕人。The competition, I got sick, I threw up, and then I smashed myself to the door and I fainted. When I felt better, they let me go. Could have done better, but the results turned out good. I got the first place in the international music competition. You can't really give all the credit to me because you also have to look at the teacher. She found out that I had a good talent for piano. Without the teacher, there wouldn't be me. 除咗從小就跟 Esther 學鋼琴嘅學生之外，唔少成年人同埋音樂學院大學生亦都好鍾意跟 Esther 學習。一名嚟自荷蘭、修讀於巴黎音樂學院嘅學生，甚至喺暑假專程飛嚟多倫多，慕名跟 Esther 深造。回國之後，佢嘅名教授感覺佢判略2日，驚訝咁話佢必定喺多倫多跟咗一位好出色嘅教授。話我由喺香港14歲就已經開始教琴啦，我自己都唔知點解喎。我教佢哋幾年之內，佢哋可以有啲係由空咩都未學過，
大個人幾年之內佢可以彈到考到入去維也納音樂學院，所以我自己讀有2個學生又喺嗰度讀咯。有啲人會以為話啊，你喺香港咁年青，你會好難收學生，但我好快脆1年我又學生滿晒啦。咁嚟到多倫多即係移民嚟之前，我個媽媽爸爸講，佢話人哋要學都去音樂學院啦，都去揾外國人學啦，點會嚟跟你個唐人妹學啦？你不如返香港啦咁。咁我話唔緊要啦，我就算做個 babysitter 都好啦，總之俾我有隻琴就得噶啦。我未曾諗過，我未 dream 過我要做乜。我依個人其實任何嘢我冇 plan 嘅，即係好 simple 嘅生活，其實我係唔 mind 咯。咁但係就好快脆喎，1年我又滿晒啲學生咯喎。咁我又開始諗下，咁有啲先生有啲音樂家，佢哋係唔識點去收學生，又唔知道點去揾到生活。咁我既然咁多啦，咁我咪又開始去 share band 啦。咁又開始有搞學校啦。就係咁冇計劃、咁無意地 ，Esther 因應需求，順理成章開設琴行，邀請老師入伍，並一度發展至3個唔同城市都有分行。期間出現過唔少困難，但 Esther 勝在以寬厚嘅態度欣然面對，並認為通過呢一個工作能夠造就自己。咁搞學校就唔容易啦，因為每個人都希望為自己 build up，所以每個嚟到你嗰度咁上下，佢又要出去外邊，又或者帶晒啲學生走，又去自己開啦。咁我亦都學習到，我唔會為呢啲嘢 upset，我仲覺得都係啱嘅，因為呢個就係我工作嘅一部分啦。希望幫到啲人，個個人都可以自己更加有好嘅成就，有更加好嘅生活啦咁樣。都好開心，佢哋都仲係我嘅朋友，可以互相切磋。Esther 樂意與人分享，從不吝嗇與其他鋼琴老師分享佢獨到嘅教琴技巧同埋心得。Esther 嘅教學着重學生頭腦、心靈同手指一致嘅運用，而對於培育年幼嘅學生 ，Esther 更加以此為樂。She loves to see children succeed, and also her own passion for music. To see music itself being created properly is already a joy. And she is also very passionate in teaching others what she knows. She likes to share everything she knows with everyone, and it's like almost like a blessing to us to be able to receive it. 我有機會喺度教琴係幾幸福啦。有時放假放多幾日出去，我覺得好 boring。他不是說光是就是一個老師收學費收學生，不是的。有時候他知道我們家也不是太好，他有一顆愛心愛才之心，所以呢，我很感激他。我唔覺得淨係好似鋼琴先生咁樣咯，就好似媽咪咁樣咯，真係一路睇住我大。It's having a second mother, like another person that always cares for you and always helps you in all the ways they can. It encourages me to do better. 我喺佢哋度學咗好多嘢嘅，即係唔係淨係鋼琴，唔係淨係關於音樂嘅嘢，好多生活上要學嘅嘢，佢哋都有教我咯。即係有時有啲唔開心嘅事或者講出嚟咁，佢哋會同我傾下咁樣，就會個人舒服啲咯。從 Esther 嘅學生同家長口中，你會發現到 Esther 教琴成功之餘，佢對學生嘅濃情厚愛，先至係令人最感動。一開始覺得 Esther 老師很嚴格，但是呢，後來想一想，就知道他其實是因為很愛我，很在乎我，非常會幫助我。Esther 嘅成功唔單止係流於學生嘅音樂成就，乃係對學生全人嘅改變。從小他是很懂事，但是那個時候追求教的時候覺得很困難，怎麼搞，弄來弄去都是沒應用。後來我就一路就是把他教到上帝的手中。在全國比賽的時候，我那個時候8歲，Esther 老師在我比賽之前就牽着我手，然後給我做第一個禱告。做完之後，我就上台去表演。表演的時候就跟以前不一樣，感覺不是自己在彈琴，而是有人在那幫助我、扶着我彈琴。
有一个很投入的那种从内心来的感觉，就感觉音乐不是用手来弹出来的，是从内心灵魂流出来的音乐。真的愿意祷告愿意的时候，这上帝就的灵在他里边，他一弹出立刻就不一样了。Esther 成功嘅背後係由禱告支持。由於佢係一個基督教家庭長大，爸爸係傳道人，所以 Esther 從小就學習祈禱，而且當佢爸爸離開人世嘅時候 ，Esther 就更加感受到神嘅真實。我個爸爸講啦，佢話我第日死嘅時候，我唔需要瞓床多過一日，我唔需要揸拐杖，我唔需要坐輪椅。咁第二個早上指住台上嗰封信，佢呢封信寫俾大哥哥，大哥係牧師嚟嘅，佢就入邊好多勸勉嘅嘢。佢話呢個係我最後嘅嘢嚟㗎啦。入邊一段嘅時候就話：而家係日落西斜，我嚟到一棵松樹下邊，我覺得我即係一個路行兵，背住個背囊，好疲倦，我需要一個甜眠。佢指住嗰封信話：呢個係我最後啦。佢自己着衫着鞋。臨出門口嘅時候，佢仲俾我2個存摺，呢個我嚟做喪禮。然後就脫咗個戒指，佢話：人要走呢啲嘢都唔使啦，自己着鞋着衫，自己會上車，就話去醫生度。咁我去醫生度要 make appointment 唔使，就咁去到一上嗰個驗身台就開始個客呼吸有困難，即刻要 emergency 送去醫院。醫院裏頭醫生嚟整整，然後跟住又驗身又成，咁打個針落去話佢個身體自動排斥嗰啲，佢腎衰竭，話排斥嗰啲藥，跟住佢又 heart attack 啦，咁突然間嘟，咁佢就走咗。咁當佢走嘅時候咧，我就感受到佢真係講，我唔會瞓喺個病床度多過1日，仲要話叫我哋話你睇住你啦咁。咁我覺得哇，作為一個傳道者，佢能夠即係有咁嘅信心，佢話因為我祈禱咗，上帝應承咗我。咁我哋都係聽住先啦，你自己咁講啫，係咪真嘅？但係嗰一刻鐘就睇到佢咁講真係嘅，佢冇瞓多過1日就走咗啦。而 Esther 自己喺維也納進修嘅時候，亦經歷到神巧妙嘅帶領。佢當時已經結咗婚，有一個女，丈夫係而家嘅指揮家賴德伍。當時2個人要一邊讀書，一邊應付生計，好唔容易。但神為佢哋開咗一條奇妙嘅出路。總言之，覺得自然就係神係會為你準備嘅啦。咁我哋去讀書嘅時候就係帶住好少嘅錢，但後尾咧，我係一路讀嘅時候就一路有個公司係竟然肯請咗我做40日，請晒所有嘅留學生喺嗰個公司做嘢。咁40日之後咧，差唔多係其他啲人就唔請，但佢竟然留咗我喺嗰度。咁我薪水係非常之高嘅，學校嘅老師又準我一路響音樂學院讀緊，又可以翻工響嗰個Glengross 嗰個 department store 咧，就係全個歐洲有40幾間嘅。咁佢請咗我做一個 special 嘅 sales manager。當時喺嗰度咧就係中國第一次同維也納建交嚟做賣嗰啲所謂古董啦。咁入邊有好多字啊，咁我就用好少嘅識嘅德文嚟將嗰啲中文解釋俾佢哋聽。咁差唔多日日好多人係慕名咁樣嚟同我買嘢，咁又同我做咗朋友。咁甚至邀請我哋全家去旅行。係啊，我唔識德文㗎，但係用英文同埋德文搭夠咯。Esther 相信佢喺音樂方面獨特嘅天賦，對鋼琴嘅熱情係上帝所賜嘅，所以佢好認真咁看待教琴嘅工作，以回應神嘅恩典同埋託付。從小就係好中意鋼琴。我諗神就擺咗呢個元素喺我身體裏邊，喺我血液裏邊。譬如我由細見到隻琴，人哋喺度彈，我真係好似流晒口水，好似啲小朋友見到嚿好食嘅蛋糕咁。我見到隻琴我就流口水嗰種咁噶啦，我就好想去摸下，即係咁。咁然後到我有機會接觸琴，我就淨係諗住我就有個鋼琴得啦。我乜嘢都唔識，乜都唔知啦。好啦，咁到我一識少少，我就好想教人哋啦。我覺得呢個係與生俱來，神係已經俾咗我呢個就叫
天賦，即係 gifted 係由神嗰度俾我嘅，而我好清楚我又會用翻俾佢。Esther 經常讀聖經、祈禱、與神親近，並感受到神俾佢嘅能力去完成職責。即係我覺得能夠教到人呢，就係其實係通過我自己同神嚟到神面前，而係你真係自己可以一個得着嘅，係神係成日會俾我一啲靈感，又可以解決到一啲問題，無論響彈琴某一個技術方面，某一個音樂嘅表達方面，或者某一個人佢已經係用咗咁多功夫，點解佢唔可以做到嗰下呢？咁我成日突然間會有一個靈感，我覺得好相信就係我係俾神用，而佢係創造我，係俾我有呢個職責，咁自然佢亦都會俾我能夠有呢方面嘅能力。另一方面，上帝亦俾 Esther 有敏鋭嘅觸覺，發掘到學生嘅音樂天賦，甚至係喺家長同埋學生自己意識到以先，從而改寫咗學生嘅人生樂章。我細個家姐都跟佢學琴，and 我細個 BB 喺嗰度一路聽住 ，and she helped me develop my talent. Because if it weren't for her, I wouldn't have found out my talent for piano. 我觉得 Esther 是神派来的天使，是他带着我的儿子从对音乐灵的开始，一步一步这样走过来。I used to hate piano so much. I remember 我成日上堂會喊嘅，因為我覺得我點解要嘥咁多時間嚟練咁少啲嘢？係我自己都唔識欣賞啲音樂啊，咁細個，同埋成日打個琴，收埋個琴，我走咗去我間房度，唔想出嚟。首先我一定要感謝上主俾我認識到賴太先，即係呢個係即係對我仔仔嚟講係一個最大嘅人生上最大嘅改變。OK， 因為如果佢冇咧，我諗佢其實個琴咧可以收埋，唔會再彈。跟住我11歲嚟同 Esther 學，佢教我點欣賞啲音樂，點彈琴可以發揮到我啲表情出嚟。跟住我自己覺得咁好玩，點解唔繼續去呢？所以而家我大學讀音樂彈鋼琴。佢根本就係讀緊音樂啦。佢睇到我仔仔係對於音樂係一個好熱誠，對一個熱誠嘅態度，所以佢自己寧願有陣時佢都喺阿賴太呢度，係咪即係練琴啊，同啲小朋友一齊啊。賴太嘅信任俾到佢一個好大嘅背後一個支持，亦都對所有細路仔咧係好似自己嘅仔女一樣，唔係對佢一個學生，唔係話你幾多點上堂幾多點走咁樣樣，係好似個大嘅家庭咁樣，成班學生喺呢度係好似天父嘅屋企。佢有呢個 religious background 咁樣咧，就俾好多愛心出嚟。Esther 心入邊充滿住愛，因主耶穌為佢同世人釘十架，捨命贖罪，令佢嘅生命活得更有意義。我成日喺心靈裏頭自己去講，主啊，我愛你，主啊，我愛你，但因為你已經先愛我。聖經提到，信耶穌嘅人有聖靈住喺心中，作引導同感化。呢一點 Esther 亦有深切嘅體會。一路教嘅時候，就一路就學習嘛。我哋做基督徒要有聖靈所結個果子啦。咁其中又要有忍耐啦，又有愛心啦，又有節制啦。你自然就會有一種力量俾你去解決嗰啲細蚊仔。啲細蚊仔有時好反叛啊，你叫佢咁，佢專登搞地啲嘢。Yeah, like when I was younger, like sometimes I wouldn't listen because children like to play around, and she would wait until like I would understand. 同佢講，用一個好真實嘅感覺去俾佢知道，你嘅父母係咁愛你，俾你咁嘅機會，對你咁好，你唔剔，你而家細個唔明，但當你大咗之後，你就知道係你一個損失，你自己要去珍惜。
除咗苦心教導學生珍惜機會，Esther 亦借助學音樂嘅歷程，啟迪學生人生嘅重要課題。咁我覺得學琴嚟講呢，係能夠幫助到佢點樣去適應佢周圍嘅環境，其實係人生嘅一個適應嚟嘅。即係彈得好琴，梗係好好啦，但係彈琴只係生活嘅一個部分。尤其對於一個家庭裏頭，嗰個小朋友彈琴係咪真係好細嘅一個部分？其他嘅生活啊，佢細蚊仔成長嘅性格啊，佢學習嘅過程點樣啊，好多其他嘅嘢。咁我係好想係通過唔係淨係識彈琴，彈琴你點樣處理到你去學呢個一首歌嘅時候，你係需要去點樣嘅頭腦去運用，心靈點去感受。咁樣嘅時候，你係肯去改進你自己。即係有時譬如話啊，你一個小朋友佢心係好創，佢唔肯靜落嚟，咁點樣想辦法去幫助佢？即係其實咧就係教琴係好多嘅心理輔導，你係要幫助佢哋點樣能夠安靜落嚟，去控制佢自己。即係其實係一個自律，佢能夠聽到你點樣講而肯去做嘅時候，去做嘅時候亦都係一個信服。佢響佢其他功課嘅時候，佢又可以識得聽老師或者聽佢嘅父母。對於 Esther 嚟講，教琴只係佢工作嘅一部分，更重要嘅係佢能夠藉住教琴，令人經歷神嘅真實，全家得到幫助同埋蒙福。為他們家庭禱告，因為那個時候他們也是很辛苦，很有才能嘅人在中國，但是到這裡來的時候，好像什麼都沒有。勸他們願意去教會，他們就相信了。最近好像公公婆婆也相信了，自己很感謝上帝，很感恩，就是把他們交到上帝手中，但是上帝自己就開路，整個家庭看到他們現在都非常好，非常美滿。他讀書永遠都是拿第一名，所以我永遠不擔心他。謝謝 Esther 老師和賴先生給我帶到教會裡，因為讓我認識到一生最重要的禮物。Thanks for changing me into the way I am right now, and I appreciate for all you've done for me. 其實冇乜嘢可以能夠用言語去多謝啦。即係我覺得言語真係太少啦。Very thankful。我會睇到就係喺我人生以嚟最好嘅就係我有咗呢個全能嘅上帝喺我心裏邊，我願意更加去令更多嘅人，無論我嘅學生或者佢嘅家庭，佢哋能夠真係認識呢個真神，係創造宇宙萬物、創造我哋人，係願意同我哋有一個好嘅關係嘅神。咁我希望能夠將呢個 message 同更多嘅人分享。咁當然教琴係都好開心嘅事，但我仲覺得即係更雀躍嘅事咧，就係可以去做全福音嘅工作。Esther 對鋼琴同學生嘅濃情源於上帝嘅愛，佢亦希望你能蒙福，相信主耶穌，令人生有美好嘅改變。如果你有興趣或者想了解更多，歡迎致電恩語生命熱線或者上網同我哋聯絡。願神賜福你。